嗱，頗一段時間冇同大家見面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今次咧13樓細樓門有一位佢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一個 New In Box 85年，即係話咧40年前嘅一個古董，仲有又係40年前砌好咗嘅一架車，仲有棍控啊！多謝佢哋，即刻開始啊！嗱，如果睇過我上一套片嘅關於呢個 Bulldog 砌好咗個版本咧，我都噏過嗰陣時點樣遇上呢架車啊！當時咧86年到啦嚇，雖然呢架車85年、86年咧我就玩緊呢架，我個朋友叫阿朱嘅咧就玩緊呢架，仲有一位朋友咧玩緊架 Frog， 咁啊一齊喺呢個上水嘅其中一個泥地啊、沙地嗰度玩嘅，咁亦都見到一個人咧，我哋誒唔識嘅嚇，咁即係搭訕啦，佢就玩緊呢一架 Bulldog， 咁大家都知道咧 Bulldog 咧當時好似係貴過我哋3架車嘅任何一架嘅，咁亦都係唔容易買到啦嚇，再加埋咧又多啲特別嘅設備，我哋都唔好等啦，40年前嘅NIB 啊 New In Box 究竟係點嘅樣咧？我未睇過啊，同大家一齊見證下究竟打開係咩樣嘅先。好，咁咧見到啲膠件咧嚇，全部包好晒嘅，係有啲生鏽啦嚇，但係肯定咧就未砌過。我可以攞啲咩出嚟咧？首先攞呢啲。係咪同埋呢個車一齊嘅咧？似乎唔係喎，似乎咧係另外買咗啲配件，萬一有咩依喐就可以出動啊！呢個係一個豬叉，應該咧係頭尾豬叉嚟。咁你見到咧嗰啲牙咧，即係個帶動嘅 pulley 咧係 M2嘅咁闊嘅嚇。咁裡面仲有啲豬同埋豬叉片，呢包。唔知係咪額外買，一陣間睇下仲有冇就知啦。好，另外揾到出嚟嘅咧就係一包狗骨杯。咁呢個應該係成架車嘅狗骨杯嚟嘅，因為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啱晒嚇。咁亦都有一啲collar 銅嘅 collar。咁唔通有啲位係用銅嘅 collar 晾住，就唔係用啤領啊？呢個唔肯定啊。咁呢包係咪額外咧，定係跟車嚟嘅咧？亦都唔知，應該睇下有冇多餘嘅就知啦。嗱，85年行皮帶嘅車唔多，經箱可能都未有，咁啊磨鏡就有啦嚇。咁啊85年咧孖星咧，即係田工咧，仲係得架 Hot Shot。咁但係呢度咧有長短皮帶 M2。幼身咁一定要有啲好帶頂嘅配合咧，先至可以運作得好啦。如果唔係會跳帶嘅。有包螺絲，咁亦都可以攞出呢個外框出嚟，因為外框完全未曾噴油嘅，就睇到當時嘅顏色啊，藍色嘅 ABS 膠嚟嘅。咁啊，嗰陣時玩過呢架車，反過車都完全冇事嘅感覺咧，應該係好好噶。咁嗰陣時係興咁嘅。如果你話佢唔好睇咁啊，呢個見仁見智啦。但係有啲人玩爛路車，少不免喺沙地啊，自己揾嘅地方就會反下車。咁但係佢碌完之後又會反翻正，咁嗰度厲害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果然係有其他帶頂啊。咁嗰個帶頂係金屬嘅。兩邊係銅嘅，中間咧就銀色嘅，睇嚟係鋁嘅，咁所以咧淨係呢兩件物件咧嘅零件咧，應該都好難揾。你就算自己整都好難搞啊！咁佢應該係帶頂嚟嘅，或者係喺裡面用嘅帶頂嚇。咁呢度有個大嘅減速齒啦，減速齒上面有窿仔，唔通愛嚟做豬叉嘅？呢個唔肯定，應該就唔係嘅。咁但係嗰陣時大病時話呢個大嘅減速齒好大，咁係應該係06咁上下嘅齒嘅粗幼。
咁仲又有珠叉片喎，唔通真係呢個都係一個珠叉嚟？定係呢個係一個微滑嘅裝置咧，俾爛路車用啦？呢個唔肯定嚇，似乎係另買嘅。因為呢個部呢啲件呢個件咧，又真係個招紙係咁，其他咧就有紅色紙嘅，有講明係邊個步驟用嘅。咦？呢個係另買嘅，睇嚟係好接近40年嘅車胎，個柔軟度仲喺度，亦都冇變白啦。你望下啦，40年嘅車胎係冇變白嘅。咁你試下買田工嘅車，10年之後攞翻出嚟望咧，有機會已經又發白啦嚇，面頭有浸嘢。咁呢個40年咧都冇事。咁係咪完全密封咧？我相信咧，雖然我有個膠袋，但係即係少不免有啲漏氣嘅，一定有啲窿仔。咁但係都保存得咁好啊。咁呢個要檢討下。好，跟車嚟原來有個人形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如果蘇拉夸嘅車好似呢個咁咧，有個防滾架嘅，一定係有個人啦。好，我哋接觸過呢個車咧，唔止一次啊。咁你望下呢個底兜嚟嘅，咁有啲凹陷部分咧，令到佢嗰個承托力啊，個支撐力好啲啊，硬淨啲。咁但係其實佢係一塊 ABS 嚟嘅，都柔軟嘅嚇。咁有冇爛過咧？請問玩過嘅人咧，就快啲留言講俾大家知啊！好，有一紮應該係鋁嘅金屬件，咁啊有唔同嘅大細嘅，亦都咧應該係集出嚟嘅，就唔係 CNC 出嚟嘅一定嚇。集出嚟之後有屈曲，原來有咁多金屬件嘅。近距離咁睇下一啲零件，大家最想睇嘅零件啊！車鈴咧，原來裡面又用偏嘅，咁啊唔使用6個，唔使用金屬 adapter， 都係好嘅嚇。咁但係就有冇唔好處咧？有機會啷地啦嚇。咁嗰兩支氣壓嘅避震，完好無缺地擠咗喺度啊！咁我哋試唔到佢，因為咧有個膠蓋冚住嘅。呢個氣壓避震咧出咗一對，跟住就再冇車，我都數唔到有第二啲車係用氣壓避震啊嚇。咁但係我頭先撳過呢架車啊嚇，真係有幾好嘅嚇，真係似一個好嘅避震。咁但係咁多年咧係冇改變到嘅，唔會話因為漏油啊樣嘢有改變㗎嚇，真係犀利。咁另外咧應該呢個咧。就係個珠叉嗰啲部分嚟嘅，全部金屬4件。咁呢個帶頂咧嗱，見到呢兩個都係帶頂嚟，又係兩邊銅，中間應該就係鋁㗎啦嚇。咁呢一對咧就生咗鏽啊！啲鋁啲銅咧原來係會生鏽。咁跟住呢一抽咧4支狗骨啦嚇，4支狗骨完好無缺嘅，感覺上冇生鏽乜滯嘅跡象。好啦，呢個就最特別嘅嗰個車架嘅轉動部分嘅蓋啦。咁你都可以望到啦，嗰條皮帶咧一定係條長嘅咁樣箍住，短嘅咁樣箍住啦。我相信呢個 idea 咧，即係呢個意念咧，就俾咗日後嘅經商嘅 Laser ZX 咁上下嘅嘢啦。我唔知邊個學邊個，亦都唔知咧係即係大家都唔可以，就算冇驚都唔可以話佢係首創啊嚇。咁所以都係好獨特嘅。我好喜歡兩條皮帶嘅一個推動系統嘅。咁亦都咧備咗嚿電嘅。由於整高咗個皮帶推動位置咧，即係個大嘅減速齒喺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備到嚿電可以插入去啊。咁啊，呢個角度大家可以望到咧，呢邊係可以擠住個摩打嘅。咁我個摩打應該喺出面入嚟，喺裡面上實。咁我亦都見到隱約咧呢塊金屬片咧，銀色呢塊金屬片下面仲有另一塊嘅，就係冚翻呢一邊。咁但係我唔可以打開睇啊。咁啊，一陣間睇下實車都應該望到咧，兩邊係有個金屬嘅件包住，而中間呢個咁嘅黑色嘅部分咧，就係 ABS 膠啊。咁呢度有個540摩打啦，
咁爛咗嘅原因咧，我相信係耐咗，因為540摩打都重，咁不停有運送嘅時候或者有傳遞嘅時候咧，呢度裂咗。咁但係應該就冇人攞得出嚟，亦都冇換過。嗱，呢度有一個原裝嘅大嘅減速齒，證明咧頭先嗰包大減速齒咧就係另外買嘅，話唔定咧係愛嚟做呢個替補嘅用途啦嚇。呢個爛咗，仲有另一個，即係話呢架車咧係可以俾你玩多過一次啊，起碼。咁啊，仲有個摩打齒匿埋喺呢度，10幾齒嘅啫，呢個摩打齒啊。咁佢少少黃色嘅應該都係銅嘅，亦都有啲銅鏽，即係生鏽嘅跡象。咁呢包膠件咧，包括咧上下搖臂，咁應該有8支上下搖臂，因為佢咧呢架車嘅架構咧係一個4輪獨立避震雙搖臂設計啊。咁85年孖星田宮都係雙搖臂獨立避震啊，佢都係啊。咁但係就係大家都係用咗2支避震，就唔係4支避震，相當相似啊，兩架車喺呢方面。嗱，個轉向嘅部分咧係最特別嘅，因為咧佢4個轆咧都係喺啲轉向部分上面。呢架車係一架4輪轉向嘅車，咁所以咧佢有4嚿呢啲嘢嘅。咁有冇大細唔同咧？而家睇落係冇。咁裡面擠到幾多粒啤令咧？我就唔係好肯定，似乎有粒好大嘅出面，裡面有冇咧？呢個唔知道啊！一陣間睇下說明書。喺個紅色盒裡面咧就揾到呢啲嘢啊，包括個轉向啦。呢個轉向咧就有3個嘅，有機會咧，因為佢係一個4輪轉向嘅車輛啦，要楞住晒好多嘢嘅。咁呢個應該咧就係由雙寶走出嚟嗰個。有俾你揀好多個窿，咁亦都有 Servo Saver 嘅設備嘅嚇。咁但係佢呢個 Servo Saver 咧就係一個膠嚟嘅。咁如果你有雙寶大力，而架車又好大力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啲人就通常咧加條索帶去箍實佢，等佢唔好卸晒啲力。卸晒啲力就係你個雙寶轉呢架車都唔轉彎，有機會。咁40年索帶都變色。由白色變成微黃啊，但係似乎咧仲運作正常啊。黑色嘅雙面膠紙，咁亦都有粒電容嚟嘅，應該摩打電容嚟。嗱，呢一條係一條有彈力嘅銅片，係愛嚟箍實嚿電嘅，好得意嘅，要攣得好緊要啊，就要屈曲得好多。嗱，我哋竟然有眼福咧，睇到一個全新嘅機械變速啊，原裝全新嘅，咁我都唔好擰嘅，一擰佢就會花。咁呢個似乎都冇人擰過啊，冇乜花到。咁有2個陶泥嘅電阻啦嚇，即係話佢有3前速。咁完全冇電阻嘅就係最快啦嚇，跟住用1個電阻，跟住再用兩個電阻，於是乎有3個前速、3個後速，佢有轉極嘅。咁亦都俾咗7.4瓦嘅插頭，咁即係隨時準備7.4瓦。睇下有冇電子零件俾佢。呢度有啲焊嘅甩咗，呢度有焊位甩咗嚇。咁亦都有啲針插，唔知點解有針插咧嚇，應該要留意下先，有個謎未解開。好多推杆，原因就係因為依架車咧係一架4輪轉向嘅車，要拉喐晒4個轆都轉嘅。咁個車頭轆係應該轉多啲，車尾轆係轉少啲嘅。咁但係你都可以調節下，有波頭嘅波子啦嚇。全部係銅嘅嚇，嗰陣時興用銅波子，而家你揾粒銅波子都有啲困難。咁呢度亦都有另一包應該係額外買嘅珠叉啦，前後共用嘅。咁所以咧，頭先有啲金屬件啊，而家證明咧，依啲金屬件咧就係來自呢個珠叉。咁但係如果你成個買咧，就可以佢就會執齊俾你啦。
喺架車送俾你嘅話咧，就分開揾到啦嚇。原來有8粒珠，而嗰啲珠幾大咧？超過3mm 嘅應該嚇，咁上下啦嚇，大珠嚟嘅。唔知係咪4mm 咧？總唔知大過3mm嚇。仲有啲好細嘅珠咧，係俾質壓啤令用嚇。跟嚟已經有當然有天線啦，亦都有2支 roll bar。當時由於冇4支油壓，冇4支氣壓啦，應該咁講啊，得2支氣壓咧，咁個支撐咧就架車會撇左撇右，必須要用防傾桿，亦都要用啲厲害啲嘅防傾桿。你睇呢啲防傾桿，哇！我諗啊，1.5mm嘅粗度，起碼都有嚇，2支都咁粗。好，其中一個謎底應該解開啦。車轆裡面咧，你當然可以自己選配啤令啦，但係原來係俾杯士嘅，俾金屬杯士，金屬嘅 bushing， 佢又唔係銅嘅喎，佢唔知係咩物料啦，好重下嘅。咁啊，亦有幾多粒咧？就每個轆裡面得1粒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用翻呢種 bushing 嘅話咧，個虛位都應該好多，個轆有啲會啷嘅。咁我相信好多人轉咗做啤令啦。咁跟住我諗 Hero 寶86年啦，亦都係出咗類似咁嘅做法，用1粒啤令去晾住1個轆。咁又係唔多唔少都製造好多虛位啦。嗱，另外有啲細嘅bushing 啫，唔知係咪夾埋一齊用？如果夾埋一齊就好啲啦，即係話有粒大嘅喺出面，有粒細嘅喺裡面咧就最好啦。而家唔肯定啊。咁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螺絲啊，似乎佢唔單止有大細之分啦，仲係跟步驟嘅。咁啊，俾砌嗰個人咧，即係組立嗰個人咧就開心好多。嗱，好多都係獨立包裝。咁呢個鋁嘅唔知係咪一個帶頂，應該唔係啊，唔知乜嘢嚟。可能咧就係愛嚟雙實嗰條防反天線都唔奇啊。有啲幼嘅螺絲，咁呢度除咗有螺絲，仲有6角匙，唔同大細。呢個 V 包可能係額外買嘅，萬一有咩咧可以替換。你睇下有啲 C clip 嘅，我懷疑係因為驚住唔夠 C clip 啦，或者用咗啦，咁啊另外買900日元。反而呢包咧就應該係跟車嘅 C clip 啦，所以因為咧 C clip 實在太珍貴啊，可能唔係咁容易揾到啱大細嘅，咁所以咧買定都唔奇啊。咁我哋有福氣啦，睇到呢紮嘢，因為咧係冇封實嘅，包括咧說明書啦、貼紙啦。OK，嗰陣時嘅貼紙都好像真嘅，有好多時候都係數目字啊，即係架車嘅排位啩，或者係個次序啩。咁有好多文字嘅，唔係咁多生安白做嘅嘢，好像真。好，呢張係乜嘢嚟嘅咧？立令啊，當然係一啲廣告啦。但係最重要咧，仲有少少解剖圖嘅。咁呢個又唔係解剖得晒喎，點解咁得意嘅咧？都係一個講解嘅啫。即係如果揸住呢張紙話俾人知咧，多啲人購買都唔奇怪。咁我哋梗係要睇下一本我未睇過嘅說明書啦嚇。一開始咧，砌珠叉，咦，真係大嘅減速紙係有珠叉嘅，係擠珠仔。睇嚟呢個珠叉咧，真係可以令到個力量分配俾前後。呢個係個中珠叉嚟嘅，原來咁樣。但我相信呢個部分咧，真係大家要留一留意啦。原來係要用膠紙咧綁住，將呢啲珠仔擠落呢個斜位嗰度。咁呢啲珠仔咧就唔係個珠叉嘅中間，又係珠叉嘅側根。咁呢個真係要留意啊！咁睇完呢個圖，你應該明白呢架車咧4輪推動4輪轉向，仲有咧有中珠叉嘅，即係話佢好好地將力量咧分配俾4個轆。
咁4個轆嘅速度咧都可以因為你嘅路面而改變。咁呢個就係收埋成個轉動部分嘅嗰個防塵蓋啦嚇。咁大家都見到啦。咁我相信咁多個窿、咁多個補位，真正防塵嘅力量都唔係好高嘅。咁大粒嘅應該就入唔到去嘅。咁嗱，呢個角度見到個摩打嘅擺位啦嚇，會側埋一邊嘅，因為中間嗰個防塵嘅推動系統咧都有翻咁上下闊窄。但係依個設計咧，就連好耐之後1998定係99年唔記得咗嗰個 LaserZX 都冇嘅中置叉足，仲要係豬叉。嗱，佢嘅避震結構有冇啲似我哋今時今日嘅咧？但係咧，似乎咦係啦，真係好似嘅，有波頭嘅，有波頭之後咧就揾嘢冚實。跟住塞入去上下嘅搖臂嗰度，咁同現代嘅最新嘅25年嘅所有 Touring Car 嘅設計咧係好相近。咁點解個轉向有咁大支嘅棍咧嚇？嗰支棍我相信咧就係愛嚟頂住佢，唔好俾個轉向過度轉得太多，跟住咧就令到你甩咗啲狗骨。咁嗰陣時有啲車咧，即係譬如我哋玩嘅俄羅斯嘅車咧，都有啲時候咧叫我哋頂住佢，唔好等佢轉得太多。咁嗱，呢個部分都見到一啲好厲害嘅一啲調節啦嚇。上搖臂係可以攝一啲 collar 去控制個 caster 嘅。咁我唔知道咧，你會唔會即係幻想得到咧85年嘅車有呢一啲咁先進嘅裝備啊？嗱，另一個謎解開啦，原來咧真係個轉向杯裡面只有一個金屬嘅 bushings 嘅啫嚇。咁啊，即係話如果你就算換咗佢都係一個 bearing 啊，但係個 bearing 係好大嘅。咁嗰種咁嘅 size 嘅 bearing 咧應該好襟嘅。咁但係無論點襟都好，個虛位一定好多。嗱，講啲重點啊，例如呢個防塵嘅盒咧，裝住轉動系統嘅嗰啲盒咧，其實已經支撐成架車。個底嗰個部分咧，只係愛嚟托住嚿電啦，或者令到架車稍為紮實一啲嘅。所以呢一塊頭先我哋話好軟嘅嘢咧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，因為呢個成個防塵蓋咧係兩邊係金屬嚟。咁前係個 roll bar 咧，個固定係比較舊式嘅嚇。去到一個去到一個領域，我未曾諗到啊！原來用一個索帶箍住嘅啫。嗱，嗰支氣壓避震係完全冇彈弓外露，即係話佢彈弓已經收埋喺裏面，氣壓令到佢喐動減慢嘅咧都喺晒裏面，冇得調節嘅原來。好，跟住說明書咧就講點樣令到個4個轆都轉向啦嚇，好多推杆，仲有啲 L 型嘅膠件啦嚇。嗱，咁我電咗散熱又好延長到去後面嘅車輛嘅後面。咁呢個角度見到點樣整埋個 servo 啦。呢個應該係轉向嘅 servo 啦。跟住個接收係點樣安裝啦，等等啦。車尾原來有泵把嘅，咁啊比較直身嘅泵把，唔係好似而家咁突出嚟。上面個防滾架咧，原來喺底下擰實螺絲，咁加埋個人，加埋個電池可以出動啊！嗱，架車如果係新砌好咧，就係咁噶啦嚇，你已經望到咧嗰啲車胎完全未用過，尖不甩嘅嚇啲釘。咁個車轆鈴咧已經和變黃啦嚇，但係明顯都係未用過嘅，新淨。當時用咩servo咧？睇下先嚇。三和 SM631 servo， 有啲咁嘅嘢，27頻嘅接收，咁你換 band 啊嚇。咁呢個接收咧，比我想象中都係細㗎啦已經。咁但係新一輩嘅，可能覺得哇，點解原來咁大部啊？當時係咁㗎。咁我 servo 都係啊，你睇下，當時都好大個㗎啦，但係咁已經叫做細㗎啦。
我應該話當時覺得咁嘅商號算係細嘅。咁之前嗰條片都同大家講過，呢架車嘅厲害之處咧就係4粒電芯，如果你使用嘅話咧，啱啱就係同個摩打咧做一個重量嘅平衡嘅左右，好厲害㗎。所以咁呢個角度可以睇到個尾泵把啦嚇，金屬件嚟嘅。咁呢個金屬件仲擸住個防滾架嘅，咁所以令到架車咧好紮實。我相信呢架車係相對紮實嘅。如果玩過呢架車，亦都同意嘅話，或者唔同意嘅話，記得留言啊嚇。咁車頭咧，原來咧嗰個泵把咧就係防滾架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咁如果爛過嘅話，或者從來未爛過嘅，請你留言話俾我知呢個設計係咪好厲害咧嚇？咁我要做啲粗魯啲嘢嗱，撳我個氣壓避震40年嘅氣壓避震運作，我諗100%正常。咁呢個角度咧，睇到我試呢個朱叉咧，哇，好滑嘅，好暢順。40年嘅朱叉，後面嘅朱叉一樣咁暢順。嗱，呢粒六角外露嘅六角螺絲咧係好重要嘅絲母，就係我嚟校嗰個中置朱叉。咁而家我感覺上呢架車咧就係比較鬆嘅，即係車頭同車尾嘅朱叉運作咧係鬆得滯啦。咁而家我可以車頭向前、車尾向後都得嘅，咁即係唔係幾理想啦。咁但係如果笪地係好唔咬嘅，好多沙嘅，咁話唔定咁都仲行得好添，好難講。咁呢個角度可以見到嗰粒電容係點樣用啦，同埋嗰個變速嘅位置啊。呢個變速嘅位置啱啱同個接收咧就係互相重量平衡嘅。兩個 servo 一個咧就推動前後，一個推動左右咧，亦都係互相平衡嘅。咁呢架車嘅重心選擇咧嘅分佈咧，我都好難揾到另一架車係咁理想。咁路人甲定阿偉咧借出埋呢個控，咁我唔夠膽試啊！咁但係依家大家回味下當時 Dash 3和控係咩樣啊？棍控啊，我都 feel 下先，好舒服。好多年未試用棍控啊！嗰陣時我有時係咁樣控嘅，玩遙控飛機會咁樣，玩車就會咁。咁嗱，再一次多謝13樓細粒明阿偉啦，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借出啲咁好嘅嘢，同大家一齊分享開下箱睇下摸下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，選擇翻自己喜歡嘅播放清單，可以睇翻你想睇嘅片啦，例如呢啲啦、舊模型啦，或者新模型啦，或者 DIY 啦，仲有養魚嘅心得等等啊！追蹤住，再同大家見面。